我依家身處喺呢個位，呢一啲建築物可以話係一個新舊嘅交替。大家歡迎嚟到土瓜灣。咁喺我身後面咧就係土瓜灣街市，一般人咧淨係知佢叫土瓜灣街市、土瓜灣街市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住喺土瓜灣嘅人咧，就會叫佢做紅蘋果街市。絕對啊嚇，係土瓜灣一個幾標誌性嘅回憶嚟嘅。想問下你當年係咪就係因為呢個紅蘋果街市愛上咗食海鮮呢？某程度上可以咁講，因為我由細到大食嘅海鮮咧，9成9都係嚟自呢個街市啊。好多時咧，以前我哋約人咧，會喺紅蘋果街市等咧，都係一個等人嘅地標啊！喺呢條大街咧，入嚟呢條巷，咁咧有啲隱世嘢嘅，我哋入去望一望。嗱，我都係憑記憶㗎咋，對上一次食係超過10年㗎。我印象中呢度係有間上海餐廳嘅，即係啲上海菜嚟嘅，係好傳統、好舊式。嗱，我身後面咧呢度係美善同道。以我印象中呢間上海鋪之前咧係喺呢度嘅，但係依家唔知係我啲記憶模糊啊，定係佢執咗啦？睇下有冇土瓜灣嘅觀眾話俾我聽啦，究竟佢係喺邊個方位？我哋而家再去下集。我記得啦，除咗入邊嗰間咧，點解我嚟呢個美善同道呢個附近咧？就係呢個德信商場啊！呢個德信商場以前係好多玩具鋪啊，差唔多係即係啲小學生先會匿晒入嚟咧，搞震啊、玩啊、買嘢啊，就係呢啲啦。中學生咧就去嗰啲咩信和啊、旺角嗰啲噶嘛。我哋小學喺土瓜灣嗰啲就係嚟呢度就得噶啦。好曳嘅聽落。咩啊？玩玩具嘅啫喎。你小學由你冇大型嘅情況底下，由你屋企行過嚟呢度10分鐘都會有啲危險。近噶啦。咁咧依家就昏昏暗暗咁噶啦，變成都係嗰啲教育中心啊、簽體啊咁樣啦。即係而家咧，我哋係11月10幾號嘛，即係我心目中以前咧嘅8月份咧，就大概係呢個天氣咯喎。即係而家11月10幾號喎。我哋就嚟融啦，可以話係。但係你以為我哋 special case 咧，我哋唔係喎，因為咧我發覺咧都幾多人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，有着件薄羽絨嘅喎。係啊。係我哋長咗啲毛髮呢幾年凍慣咗定咩？係咪我哋真係長咗啲毛啊？我哋個身係咪長咗層毛啦？已經，我哋自己唔知。土瓜灣咧，其中一條美食街咧，就喺我身後面嘅呢一條啦，一路通過去都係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叫北帝街。但係其實咧，我由細到大咧，到好後期啲人先講呢度係揾食街嚟嘅。我自己細個成長啊，回憶中可能你呢成條街呢度食過咧1至2間嘅啫。即係外區唔識貨嗰啲就喺呢度食，但係你識貨嘅就唔係呢啲。我唔敢講，因為土瓜灣其實有好多年代噶嘛。係。我嗰個年代未必 match 你嗰個年代喎。呢啲嘢唔可以話得埋嘅，大家都啱。嗱，同埋咧呢條街咧呢啲咧，基本上我以前咧係呢一欄我都差唔多係未見過咁滯，應該都係一啲新起。咁喺我身後面咧叫海悅廣場，咁呢個廣場咧裏面其實鋪頭多嘅，但係咧我哋就係會成日嚟，即係細路仔啊，你總有一間嘢咧，你入到去咧目標為本嘅，你永遠都係去嗰間啫。即係講緊可能係嗰啲咩 Yes Card 啊。跟住有間冒險樂園啊，仲有幾間小店啊咁樣，你講 Yes Card 唔係，我係記得其中一間啫。咁咧呢個海悅廣場咧就係以前我哋細個嘅商場嚟啦，同而家啲商場咧，哇好大型，可能又一城啊、新都城啊，成座咧乜鋪頭都有。但係你入到去咧行咗2粒鐘咧，你都唔知自己行緊啲乜噶嘛。但係呢啲咧以前咧得10零間鋪，但係你入到去咧，你已經係目標為本，一定有嘢做到出嚟咯。呢個就係可能以前嘅商場同依家嘅商場嘅分別咯。同埋仲要講多一樣嘢，呢個海悅廣場其中一個回憶就係佢樓下嗰間麥當勞。相信住土瓜灣長大嘅小朋友都知嘅，即係唔係好似依家咁隨便噶嘛？麥當勞以前食餐麥當勞，即係過時過節先食，又未至於，但係會開心嘢咯。
咯。依家你食麥當勞已經食到冇 feel 噶啦嘛。其實你咁講咧，我好明嘅。你男仔可能 Yes 卡啊、公仔啊、嗰啲4驅車啊之類啦。我再重申一點 ，Yes 卡係我講其中一間鋪頭啫。但係咧，我都會有一啲鋪頭咧，專係永遠行幾條街就係過去買髮夾、買橡筋，永遠都係買嗰啲就係嗰啲咯。嗱，我唔知你講邊個年代啊！我所有嘢暫時回憶緊咧，都係啲小學年代。但係我想問下，你當時抽嗰個係周秀娜古巨基啊，定古天樂？佢完全 skip 我。我話其中一間鋪，我話我去嗰間未必係 Yes 卡。你係抽咩㗎？我身後邊咧就係叫欣榮花園，亦係啲土瓜灣嘅地標嚟㗎啦，可能都變咗好多啦。咁我講講以前咧呢度係啲乜嘢嚟嘅咧？我嗰個年代啦，華潤堂啦、永安啦、冒險樂園啦、樓上飲茶啦，係呢4樣嘢啫。以前咧未有咁多種類嘅超市嗰陣時咧，華潤堂咧係好前衞啊！即係有啲咩熟食買下，係要專登過嚟呢度嘅華潤堂買嘢食嘅。跟住永安啦，打乒乓嘅人就會知啊。以前細個小學打乒乓，去永安買下啲乒乓拍啊、運動用品啊，去永安買㗎嘛。所以呢個欣榮花園呢個商場咧，好多一啲土瓜灣細個兒時嘅回憶啦。咁咧土瓜灣都冇可能唔提到13街㗎啦。雖然咧我係住呢度嘅附近，又唔係 exactly 住13街嘅，但係13街咧當年咧小學咧好多朋友住呢度嘅，啲腳毛咧唔知跌咗幾多條㗎啦。咁啊講一啲13街嘅資料俾大家聽先啦。咁13街咧其實就係13隻動物去命名13條街嘅，而13條街咧裏邊咧絕大部分咧都係車房嚟嘅，我係知咁多啫。咁至於我回憶嗰方面咧，以前咧細個約啲朋友咧嚟13街去佢屋企玩，或者同佢一齊出去玩咧，冇電話啊嘛，嗰個年代喺13街大約鷹洋街咁上下啦，有間文具鋪嘅。以前咧我就係去嗰度咧借電話打俾佢，我到咗你樓下啦，你落嚟，係咁樣去約朋友嘅，而且從來未約失過嘅。跟住咧有間麵包鋪啦，返學經過呢條街必買㗎啦，又係一啲兒時嘅回憶。依家應該都唔喺度㗎啦，嗰啲麵包鋪。啱啱醒起一樣嘢，13街咧，你知唔知咧？以前咧，我哋咧，即係例如舉個例啦，個朋友住鷹洋街咁啦，住呢邊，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唐樓呢啲唐樓咧喺呢邊入咧，佢係可以喺呢邊倫祥街通翻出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1樓嘅鷹洋街會有條巷通翻個1樓嘅倫祥街，2樓有條係通翻2樓嗰邊咯。唔係，但係你呢一棟嘢係唔可以通過呢一棟啊嘛。我梗係唔得啦嚇。我知啦。但係你呢一棟其實分咗2條街嚟㗎嘛，黐住，雖然佢黐住同一棟。我知，我有入過去。我知你講嚟做乜？度度都有。係咩？咁咧喺13街隔離咧就叫牛棚啦，好多人都聽過土瓜灣同呢個牛棚藝術館啦、藝術村啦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係有拉楞噶嘛。我自己啦成長嚟講咧，呢個牛棚咧個回憶咧係就係得個名嘅啫，究竟入邊係咩咧？佢係做咩嘅咧？同埋依家新型咧，可能可以入去參觀咧，以前都係冇嘅。咁牛棚咧，我哋細個要嚟咧係約人嘅啫，喺牛棚等，喺牛棚等，同埋咧巴士站。呢個巴士站咧其實幾重要嘅，牛棚隔離嗰個巴士站，因為係去一啲好熱門嘅地方嘅。佢有架28M啦，出旺角，大家都知當年㗎啦，全世界去玩都係出旺角嘅啫嘛。然之後咧，觀塘啊、九龍灣啊、牛頭角啊嗰啲巴士咧，我哋都喺呢度搭嘅。咦？我頭先話嗰間麵包鋪，唔知係咪就係卓越餅家咧？仲有間麵包鋪喺度喎，可能真係仲未執喎。原來今日星期日嚟啊，但係啲鋪頭咧好似哇〜空空如也，閂晒門嘅。我同你識你第一日嚟土瓜灣都已經係咁樣。唔係，喂，你元朗人，你自己。唔係你元朗人，你見過元朗啲鋪頭係點嘅喎？土瓜灣本身就好詭異喎，好似淨係住唔包飲食咁嘅喎。嗱 ，OK，你呢個 point 提出咧，以你外區人嚟講咧，提出得非常之好。我就喺呢度以土瓜灣嘅身份同大家講下，好得意嘅住土瓜灣咧，俾人嘅一個感覺就係、是。你唔係住土瓜灣嘅人咧，係對土瓜灣完全一個印象係乜嘢嚟嘅？係冇嘅，即係例如我哋唔係住元朗，其實我哋有少少印象元朗係咩，或者我哋都會去過噶嘛。觀塘咁，我唔係住嗰度，我會知噶嘛。
土瓜灣好得意嘅地方，住喺度嘅人咧，個個都會愛上佢嘅。交通方便，嘢食哇好多其實。但係啲外區人咧可以零印象啊！呢下就係土瓜灣嘅魅力啦。我哋就係嗰啲隱世小店嘅感覺啦。你問得好好呢條問題。隱世就隱世，小店咧就係關閉。詆毀我哋土瓜灣人，留言追擊佢。28M 旺角站依然喺度。土瓜灣人應該明啊，呢個28M，除非你唔出街玩嘅啦。咁我身後面嘅呢間沖繩石門牛咧，其實呢個鋪位咧係代表咗成個土瓜灣嘅成長歷史。佢以前咧就係鼎鼎大名嘅白宮冰室，屹立咗喺土瓜灣咧都好多年噶啦，亦係陪住我哋咧土瓜灣人去成長嘅。咁我哋細個咧屋企人帶佢入去食常餐啦。佢有炒粉麵飯，但係通常都係食嗰啲早餐 AB 啊，即係嗰啲通粉加幾條火腿絲嗰啲咧。以前係食嗰啲嘅啫嘛。跟住我最深嘅回憶就係咧，佢除咗茶餐廳之外咧，佢側邊咧都仲有一個係賣麵包嘅位嘅。而我翻學咧又係去嗰度咧會買個麵包嘅。佢會有張圓形嗰啲咧高凳。上面咧擺個嗰啲麵包焗盤咧，就係嗰啲舊式麵包鋪啦。咁以前呢個位咧就係白宮冰室啊嘛。咁我哋細個咧嘅另一邊嘅呢一邊咧，其實呢一邊咧對我哋嚟講咧係叫盲人輔導會啊。由嗰邊咧就部車咧就走人㗎啦。就出九龍灣嗰邊啊，就冇話去呢邊。就我呢幾年啦，離開咗香港啦，都變咗好多。4年前啊，呢度已經唔係咁樣啦。呢4年咧，呢邊嗰啲豪宅啊、體育館啊，所謂嘅即係啟德嗰啲發展區咧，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我都係第一次見啦。而呢邊行過去係乜嘢我都唔知。話說咧，你啱啱講呢樣嘢咧，真係好詭異。我哋好似入咗個結界咁啊，因為大家望下呢度嘅畫風咧，然之後再轉過嚟後面嗰度咧，係直頭好似係綠幕 key 落去咁樣咯。其實咧，用愛丁堡嚟做比例咧就啱噶啦。喺我似我啱啱講喺我身嘅前面咧就係 Old Town， 而呢一邊咧就係 New Town 啦。你會睇到咧唐樓同埋新型私樓嘅對比。我覺得呢邊個 view 咧就再實啲，呢個 Old Town， 咁嗰邊咧就係 New Town 啊。佢唔識嘅，佢咁指嗰啲方位已經錯晒㗎啦。佢抄我條橋仲講，同埋咧阿哥，係，我想問下你啱啱介紹嗰個白宮冰室咧，介紹到咁啦，你之前唔係咁樣同我講喎，你吹噓到係咩啊？你話喂嗰度成日有人嚟拍戲啊，拍咗好多套戲㗎啦。講漏咗。真係，以前咧呢個 L 位咧都係屬於白宮冰室噶嘛。以前一有人拍戲咧，嗰啲器材咧就擺滿晒呢條街噶，然之後嗰啲玻璃咧就封晒，你就知入邊咧有明星噶啦。你可想而知喺我成長嘅路上有幾多明星同我擦身而過啊？係啊，咁你講得出哇！嗱，咁依家白宮冰室咧就叫咩沖繩門乜乜乜啦，我都唔記得個名。咁我喺我印象當中咧，好似叫呼吸飯店。但係咧想講嘅一樣嘢就係咧，白宮冰室咧冇做之後咧，好似係轉咗幾手嘅。而呢一間咧係屹立咗應該有8至10年。冇轉到㗎啦！自從白宮冰室冇做之後，所以相信佢有一定嘅質素，但我都係冇試過嘅。我記得咧，因為我哋拍土瓜灣呢一集之前咧，我哋拍咗一集元朗啊嘛。你話元朗通常你哋搭的士話喺邊度落話？商會啊、信義啊嗰啲啊。嗱，好似你咁，你個區有啲指定落腳地點㗎，我哋都有。我哋搭的士咧，講邊度嘅咧？唔係講住邊條街㗎嘛，講煤氣鼓有落，咁啊係人都知㗎啦。呢個就係煤氣鼓啦，同埋咧由細到大咧都會認住一樣嘢嘅，咁大座煤氣喺度咧爆起上嚟會係點嘅咧？嗱，touch wood到依家都冇事。嗱，老實，唔係話你發現啊，你知唔知對於我哋外區人咧，突然間見到呢嚿嘢咧，可以見到核武咁驚。唔應該喺住宅旁邊㗎嘛？係真係好恐怖，好似核武咁恐怖，所以我當初係覺得哇，好危險嘅感覺，真係好驚咯。冇啊，依家係變成咗滿滿嘅回憶啦，唔驚啊！拜拜，姑姑。所以咧，真係好多嘢話變就變咗噶啦。
連九龍城碼頭咧，我哋當年成日嚟噶啦。細個已經跟屋企人落嚟咧釣泥鰻，好多人釣噶，當年係。然之後咧，夜晚可能食完飯咧落嚟坐下吹下海風。依家咧都封咗啦，應該近啟德啊嘛，近得啟德嗰啲舊嘢應該都唔會再俾你逗留落嚟噶啦，可能都要變嗰啲新式，全港一式一樣嗰啲海濱長廊啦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，我咁樣講，我唔係話唔同意去市區重建，其實每樣嘢我成日都講有好與壞嘅。你問我，我直頭同意嘅，舊嘅嘢係要變嘅，但係爭在係變嘅過程點樣會唔會保留到一啲歷史回憶，而繼續去翻新嘅啫。咁睇下將來變成點嘅面貌啦。不過大概有個感覺，應該都係嗰啲新型海濱長廊咯。如果我哋唔係今年帶咗阿 B 過嚟睇一睇咧，其實話冇晒噶咯喎，冇啦，拆晒噶咯喎。所以呢條片可能會有少少對大家嚟講可能悶，或者唔係住喺土瓜灣嘅人未必明白。但係對我嚟講，呢條片可能係即係想借 YouTube 冇錢買 hard disk，YouTube 又唔使錢擺嘅啲片，咁咪影低啲畫面擺 YouTube， 自己得閒睇翻咯。因為土瓜灣啊嘛，你住個區，你嗰度成長，你望過嘅嘢，你嘅回憶，你都想揾啲嘢留低佢噶嘛。咁 YouTube 啦 ，YouTube 俾咗個咁嘅機會我。以前咧，我哋細個咧好興咧嗰啲卡通片啊，所有嘢啊，都講話嗱，求其喺公園揾棵樹底，然之後咧就整個嗰啲咩 time capsule， 即係時間膠囊，咁啊擺個月餅罐，你中意寫咩咩咁埋咗佢啦。即係假如我哋真係有咁做嘅話咧，係一定敲唔翻佢出嚟，因為嗰棵樹一定係冇咗噶啦。冇啊，係一定冇咗咯。呢樣嘢以前係可以做到，依家係你唔好埋添啊！2年後2年後已經冇咗係嘛？鋪咗石屎可能嗰個位。土瓜灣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多唐樓嘅一個區嚟，所以你講拆呢個字、重建呢個字都好難唔關我哋事啊。但係本身咧拍呢個回憶咧係諗住真係冇諗住咁沉重嘅，但係講真，即係啱啱見到個畫面咧，又真係確然係有啲沉重嘅。係㗎，冇晒啦。因為你以後都可能未必再見到13街。再見唔到。嗱，呢度咧，我哋講下，我介紹少土瓜灣一啲特別歷史俾你聽。喺我身後邊咧，有好多鴨仔團。土瓜灣嘅街坊就知啊，我哋呢度，我哋身後面咧碼頭隔離呢個偉恆昌，係人都識噶。呢度咧係呢個鴨仔團嘅重災區。咁其實土瓜灣嘅居民咧就保衛呢個家園同呢個鴨仔團咧對峙咗好耐，因為越嚟越阻礙啲居民嘅生活。嗰啲排隊嘅位咧可以擺晒出條街度，落晒欄咧專俾佢哋排隊啊。開晒一啲嘅咩鐘錶啊、朱古力嗰啲啦，大家知我講邊啲購物中心啦，就俾啲鴨仔團入去嚇嗰啲啦。咁啊玩咗好耐嘅，到依家玩完未咧？係點咧？有冇改善咧？其實我真係唔知，但係我啱啱有見到，仲見到一堆鴨仔團，仲見到堆鴨仔團咧，就回憶翻呢樣嘢咯。但係唔知點解選址喺土瓜灣做呢樣嘢？真心喎，因為咧冇景點嘅呢度。嗱，我講下土瓜灣就好似一個。我可唔可以咁講咧？係因為體弱多病嘅老人家，所以大家攻擊佢。可能老啲嘅。唔係，因為咧，我想講即係講真㗎，啱啱咧同佢拍拖過嚟土瓜灣咧，都好似入咗結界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啲鋪頭唔係好開啊，鬼鬼異異，好似淨住冇嘢食，然之後咧，呢就係你哋外區人對我哋嘅錯覺。仲要有啲咁嘅鴨仔團，然後我心諗好嚟唔嚟？你唔去尖沙咀，唔去銅鑼灣，你嚟土瓜灣？然之後我去土瓜灣買咩啊？我都覺得土瓜灣冇嘢買啦，買朱古力。我中意你呢個外區人對我土瓜灣嘅評論。因為我冇黑 feeling，因為我哋知我哋自己出身於一個幾優質嘅地方。我唔係話咩，只不過佢同我講話，即係元朗同土瓜灣係個 challenge 嚟嘅。冇話過，我冇話過。我先至咁講啫。我見我嗰日拍元朗嘅時候，你又話我。因為你講 challenge， 你要兩者有差唔多距離先得㗎嘛。有單位。我就拋離咗你就差咩鬼嘢輪啫。係啊，年齡即係如果你話土瓜灣年齡嚟講咧，質素啊，年齡嚟講佢都係過半百㗎啦，真係。行喺熟悉嘅街道上面，腦海不停閃過嘅係兒時回憶。以前返學放學每日行嘅路，
等朋友嘅鋪頭、買零食嘅士多，好多已經唔同咗，甚至乎唔見咗。但係或者變嘅唔係土瓜灣，而係我哋已經翻唔到去我哋最渴望嘅嗰段時光，嗰個陪我哋走過最無憂無慮嘅年代。呢條片除咗留低一啲土瓜灣嘅畫面，可能我更想做到嘅係同一個畫面、同一個地方，但能夠勾起你哋每個人獨一無二嘅成長回憶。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加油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